我隻手好勁啊，不過我唔曉點運用，所以想請你教我。教你？學咗幾多年功夫啊？我唔係話呢隻，我係話我隻右手真係天生神力，大力到你唔信噶。好，你就打我一拳，等我試下。但係我呢拳好少用嚟打人，皆因我恐防會震傷。震傷我？我霍環嘅鐵布衫縱橫江湖幾十年，只有我震傷人，未俾人震傷過噶。你見識太少啦！嚟啊！出拳啊！咁啊係，以霍師傅武功咁高，我區區一拳當然頂得住啦。唔好講咁多，出拳啦！霍師傅，見點啊？幾好啊！你坐下先。點有啲咁嘅邪門嘢㗎？嚇死我啦！唔可以俾人知啊！執翻正先。哇！你依家冇乜嘢啦，你可以翻房休息。你正話試咗我嗰拳，你認為點？有力嘅，不過係碎料嚟嘅啫。我知，我正話只不過用兩成力嚟打你。兩成力？係。不過我都係用兩成力擋你嘅啫噃。點解你唔用全力打我啊？我始終都係恐防會震傷。震傷我？年青人，你太睇小我霍環啊！我嘅鐵布衫縱橫江湖幾十年，只有我震傷人，未俾人震傷過嘅。點解你唔全力打我啊？不過依家冇嘢啦，你可以翻去啦。既然係咁，我哋再嚟過。不話再嚟過，今次我必定全力以赴，保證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全力以赴，保證唔會令我失望。你唔想啊？想啊嚟？嚟咪嚟，怕你咩？嚟。乖女，你嚟得真係時候啦！阿爸錫晒你啊！